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鐘 Sir 嘅數學教室。小四嘅同學仔就嚟考試咯喎，你哋溫書溫成點啊？小四下學期有一個好多同學都溫到嘔晒血嘅課題，叫做分數的比較。雖然有同學仔可能會話，分數的比較，小三我都學過啦。但係嚟到小四嘅分數比較咧，你會發現同小三嗰個分數比較真係差太遠啦，難咗太多啦。所以鐘 Sir 今日準備咗幾條嘅題目，同大家一齊搞掂呢一個課題，同大家學好究竟你學校嚟緊考試會見到邊啲嘅題型。好啦，咁啊開始嘅時候咧，好快同大家重溫一下分數的比較究竟點樣做先。嗱，我哋其實咧從小三開始就已經有學過呢個分數比較噶啦。小三嘅時候，大家學嘅係兩個 rules。第一就係如果你有一樣嘅分子，個仔一樣，你就將個分母做比較。OK， 分母越大，數值調翻轉就越細。好啦，第二種情況就係如果你有一樣嘅阿媽 ，same 分母，咁我哋咧就比較個分子，分子越大，我哋個數值個 value 咧就越大啦。好啦，咁但係落到嚟小四又點會咁簡單呢？咁落到嚟小四同小三最大嘅分別就係在於我哋見到嘅分數咧，唔再有一樣嘅分子或者分母啦。所以小三學嗰兩條 rules 根本嚟到小四就用唔到。想用翻小三學過嘅嘢，我哋需要學第三條 rules。就係小四最重要，你考試要考好呢課，一定要掌握得好嘅就係通分母。點樣可以做到統一分母啦？你如果能夠學識咧，呢一課你就實食冇黐牙噶啦。統一分母，顧名思義，我哋要諗下點樣令到個分母一樣。我哋可以透過乘大佢哋做一個擴分，令到呢啲分母一樣。講緊就係好似上面所寫，我哋將佢哋咧變成乘大佢，乘到佢啲分母嘅公倍數為止。OK， 我哋統一分母就係乘到去係乘至啊，唔係乘啊，係乘到去佢哋個 LCM。所以好似隔籬呢個例子咁樣，哎呀，我哋咧兩個嘅分子分母都唔同。咁我哋咧就要學識點樣令到佢哋個分母統一咯。9同15究竟各自乘幾多先可以一樣？大家又知唔知呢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將呢個9同15咧，我哋揾翻個 LCM 之後，發現佢哋嘅 LCM 係45，所以咧我哋就會諗下點樣將呢個9變成45咯。9變做45，佢就係乘咗5倍。所以咧，分子都會乘翻5倍，變做35。呢一個就係擴分啦。咁然後咧，一有15分之11，我哋亦都會將個分母變成45。呢度乘咗3，分母乘3，分子都要跟住阿媽。所以我哋分子亦都會乘3，變成45分之33。喺呢個時候，大家就能夠比較到究竟呢兩個分數邊個大邊個細啦。咁我哋咧最終就會發現，其實1有9分7就會大過1有15分之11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會發現其實大家對比小三就係做多一步，你要學識點樣令佢哋個分母一樣，咁你就可以比較翻佢哋個分子啦。但係鐘 Sir 靜雞雞話埋俾大家聽，其實除咗統一個分母，你統一個分子都可以有一樣嘅效果㗎。所以有陣時有啲難啲嘅題目，你發現個分母好似好核突，或者你根本唔識點樣令呢啲咁難嘅數字揾翻個 LCM 嘅話，其實你都可以嘗試統一佢哋個分子，調翻轉比較佢哋個分母，咁你一樣可以做到㗎喎。好啦，咁但係分數嘅比較 basic concept 就係呢幾步，實際上我哋係咪真係得咁多呢？落到下面我哋一齊睇一睇，好似呢3個分數咁，
我哋咧好常見嘅一種題型就係要揾翻最大嘅份數出嚟。咁做呢種題目咧，如果我哋要將幾個份數通晒分母咧，其實都好吃力㗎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方法，就係咧學識兩個咁樣比較。OK， 咁啊，大家咧只要將佢兩個比較，你就會發現你無比嘅輕鬆，無比嘅暢快。咁啊，兩個比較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現咧嗰個難度細咗好多，咁自然咧就更加容易揾到個答案出嚟啦。好似呢一題咁樣，我哋將呢個6同24做一個比較先。咁今次咧兩個嘅分子分母亦都唔同，但係我哋透過擴分可以令呢個6/5變成24/20上下乘4。喺呢個時候你就會知道24/21係大過5/6，因為分母相同，但係分子啦24/21大一啲。好啦，第二 round 我哋咧可以攞呢個細啲嘅數字6/5同呢個18/13比較。點解我會咁樣揀嚟到比較呢？係因為我哋更加容易諗到呢個6究竟點樣擴分成為24或者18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同18/13比較嘅時候，我哋嘅做法就會將6/5變成18嘅分母，亦都真係上下乘3。咁我哋咧就會變咗15啦。咁我呢個時候就會知道，6/5原來大過18/13個喎。OK， 好啦，嗱呢一種咧只係大家見到嘅 level 1題目嘅啫。咁但係我哋實際落去，我哋仲有啲乜嘢要注意呢？大家睇清楚啦。第二題呢一種考試一定會見嘅題型，非常之重要。點樣將呢啲份數大至小排次序？除咗你可以好似頭先嘅諗法嚟到兩個比較之外，更加重要，你會見到今次呢條題目入邊又有大份數，又有假份數。想解決呢一種題目呢，請大家記住，我哋永遠都將所有嘅份數轉晒做大份數比較。OK， 記住一樣嘢，我哋呢好重要，呢個可以幫你慳好多時間，同埋易做好多。我哋就係要將所有嘅份數呢，全部轉晒去大份數先。咁點解要將佢轉做大份數呢？有兩個嘅好處噶。嗱，我哋先將呢3個份數轉晒做大份數，睇下會發生咩事。7/23，我會轉咗變成3有7/2。14/33會變咗2有14/5。好處就在於，第一，我哋淨係轉完大份數之後，睇呢個整數嘅比較，我哋已經可以分到高下。OK， 咁呢個係幫你慳咗好多時間。第二就係我哋轉完大份數之後，啲分子會變細咗，你就容易啲嚟到做比較，或者如果你想同一個分子啦，都容易做一啲啊嘛，係咪？所以點解我哋要所有嘢轉做大份數啊？第一就係我哋可以直接比較個整數啦，有陣時你都已經可以揾到邊個大邊個細，又慳翻啲時間，又贏咗你隔離位啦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啲數字嗰啲 number 細啲嘅時候，都會易諗一啲啦，就 more easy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呢一題咧，其實一睇你就會知道14/33係最細。OK， 14/33係最細。咁啊，剩低嗰兩個嘅數字，我哋點樣比較好咧？咁我哋咧就要做翻一個擴分啦。7同14，大家應該好快諗到點樣將佢哋統一翻個分母。答案咧就係會變咗3有14/4噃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知道原來7/23咧係最大。第二就係3有14/3，最細咧就係14/33啦。咁樣呢一種題目咧，亦都要提到大家兩樣嘢。呢兩樣咧都係好多同學會唔小心跌咗落去嘅陷阱，或者唔小心跌晒啲分
嘅原因。第一就係唔該大家睇清楚究竟人哋個次序咧係小至大定大至小。OK， 咁留意究竟佢係小至大定係大至小，唔好以為呢一種冇人錯啊！每一堂都會見到有同學唔小心倒轉咗噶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唔該大家記住，無論你點樣擴分、點樣轉做大份數都好，一定要抄翻題目本身個數字落個答案。OK， 係必須用原本個數字啊！各位同學，呢幾樣嘢一定要寫低啊，因為好多同學就係錯呢一啲，令到你哋咧冇晒啲分數啊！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警惕自己，千祈唔好再因為呢一啲嘅原因而失分咁唔抵啦。好啦，咁再落到去下面咧，嚟到今次 Level 3最後一題，呢一種題目係可以俾3粒星佢嘅題目。係一個好難嘅題目啦，好多同學見到咧就直接放棄啦。上面我哋要排3個次序咧，已經排到頭都痛埋啦。今次一嚟5個，點算好啊？唔通我真係要將呢5個分數統一晒分母咩？天啊，救我啊！咁其實咧，我哋要做呢一種 Level 3嘅題目咧，你唔使真係將5個數字咧統一晒個分母嚟到比較嘅喎。咁大家只需要做多一步，就係喺我哋做所有分數比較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家都係跟住呢個 step， 就係第一，我哋做翻一個分組先。OK， 分組 grouping， 咁grouping 咧，我哋就係將啲真分數一組，大分數同埋假分數一組。第一做咗呢個分組先，點解要咁樣做呢？你發現分完組之後，7/5同5/4一組啦，剩低個3樣嘢一組啦，其實你已經容易比較咗好多，因為我哋知道真分數一定係細啲，而大分數、假分數一定係大啲。好啦，落到嚟第二步，我哋做嘅時候呢，仍然就係要做翻我哋頭先所講，將我哋嗰啲假分數轉晒做大分數，假分數轉晒落大分數。咁當我哋轉完之後咧，我哋其實就可以做翻平時嘅嘢啦，就係第3步，我哋點樣統一個分母，然後再做比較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成個分數比較最完整嘅步驟咧，就係呢4部曲啦。OK， 咁用個例子嚟同大家講，等大家容易啲、深刻啲記住啦。咁其實咧，做分數比較就好似搞一個運動比賽咁樣。第一，我哋一定要分組先啦，係咪啊？你冇理由一個中學生同一個小學生比賽噶嘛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分翻個組先。OK， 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比賽嘅，即係 competition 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咁樣做噶。OK， 咁第二步係咩咧？帶就係講緊我哋要帶齊啲裝備啊！我哋一定要帶齊我哋比賽嘅嘢，例如打網球比賽，你要帶個球拍啦；你游水，你要帶條泳褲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點游咧？係咪？咁當我哋咧做完呢2樣嘢之後，第3步咧，我哋就係啲裁判咧要同大家統一下呢個比賽入邊嘅 rules。OK， 我哋大家咧要統一翻嗰個規矩先，要大家都知。咁最尾你先可以真係比賽噶嘛，係咪？咁比賽，咁我哋咧今次呢一題咧都可以跟住呢4部曲嚟同大家做，你會發現易做好多噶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個7/5同5/4做咗比較先，因為佢一定係最細嗰2個。咁我哋咧將佢變翻做35分之乘大佢咯，要35分之25，一個咧就係35分之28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知道5/4贏咗啦。所以咧5/4大過7/5，7/5係最細。好啦，落到去剩低嗰3個分數點算好啦？咁大家多啲留意，有陣時咧分子分母一樣嘅分數咧，佢就係代表住1。1咧係大過所有嘅真分數，
但係佢細過所有其他嘅假分數或者大分數，所以99%99%咧就一定係中間。最後剩低嘅就係2有4/3同6/15。當我哋將佢轉翻做大分數嘅時候，我哋發現變咗2有6/3。喺呢個時候，你發現呢兩個分數有一樣嘅分子。你從佢哋嘅分母比較之下，睇清楚呢兩個，剩低呢兩個有一樣嘅分子。從分母比較之下，我哋就已經能夠得出最終嘅答案。所以最終答案2有4/3最大，而6/15就係第二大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呢，我哋做分數比較嘅時候呢，大家都唔需要覺得好難做、好驚嘅。只要大家跟住呢4部曲，你會發現其實好多題目呢，你都會易做好多，亦都慳翻好多嘅功夫。咁一齊總結一下，究竟呢一條 video 教咗大家啲乜嘢先啦？第一，同大家講咗究竟我哋小4學嘅分數比較同小3有咩分別。最重要就係我哋要做多一樣嘢，要用翻呢一個嘅分母咧，將佢哋統一翻先，唔再好似以前咁樣，你直接睇分子或者分母就可以比較到啦。千祈唔好再靠直覺嚟到比較啦，一定要跟翻呢個步驟。好啦，但係咧落到去下面，我哋處理唔同嘅題型嘅時候，有陣時可能會有多啲嘅分數，咁你可以嘗試兩個比較，咁你就更加輕鬆啦。咁再者啦，如果我哋真係要排次序，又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分數嘅時候，記住將佢轉翻大分數。轉翻大分數，你就可以用一啲細啲嘅數字嚟到比較，亦都甚至可以直接從個整數就已經比較到個大細。最後我哋咧嚟到一個3星級嘅題目，見到咧有好多分數比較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做埋第一步分組呢一樣嘢啦。咁你會見到分完組之後係咪輕鬆好多，易比較好多呢？希望呢一條片都可以教識大家究竟點樣做好呢個分數比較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，歡迎隨時再問我或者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